咁所以佛最厲害嘅地方就係佢順住你班人講嘅唔真實嘅嘢，去到引領我哋去到離開呢一個唔真實嘅狀態。所以就假説、假説、假説種種、假説，譬如緣起咪係咯，業果咪係咯，成佛咪係咯，得唔得？所以我哋好開頭嘅時候，我哋成日都要強調就係咩咧？佛陀用嘅好多概念其實係嚟自於以前嘅印度教，而唔係佢自己諗出嚟，包括輪迴、三界同埋離開三界嘅所謂涅槃，係佛陀出嚟行走江湖之前已經有嘢，而唔係佢諗出嚟嘅一套解脫嘅方法論，得唔得？佢只不過係覺得，咦，佢唔係喎，根本就唔係咁樣。不過你個個都話係咁嘅時候，我就姑且用你哋覺得嘅嗰個方法，去到話俾你聽，你點樣做會比較切合佢自己嘅人法。